各位觀眾好啊！翻嚟智勝達陣嘅時間，咁啊嚟緊星期六就係跑11場嘅夏令賽事啦。咁啊至於頭場開跑之前就會有2場嘅昆士蘭賽事轉播嘅，咁啊包括就係史特堡一樣賽同埋2200錦標啦。咁啊下個星期就相當之繁忙同埋精彩啦。咁啊因為皇家亞士谷嘅上演啦，咁啊即係星期三就冇夜馬，不過呢，皇家亞士谷就一場不漏嘅轉播啊，咁啊中意玩海外馬嘅朋友就唔好錯過啦。講翻智勝達陣嘅推介啦，咁我就揀咗第3場喎，呢一場都比較差啲嘅4班1200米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兩隻喺同呢一組入邊呢，較為有近況嘅馬呢，都相當之值得留意，亦都係我首次選嚟嘅。咁啊，首選啦，正如我提所講啦，幫阿 Ben 打氣啦。咁啊，9號嘅海南寶，咁啊，始終有個前置跑法，同埋咧佢唞咗3個半月出翻嚟咧，都保住1 win 1 Q 咁好嘅成績咧，應該可以繼續咧接住條攬嘅。咁啊，566當然係贏得相當之清脆利落啦。咁啊，當日就仲要恰到嗰隻咧側身有啲前景嘅天星。咁上一次咧繼續都跑得好嘅喎，咁當日就冇咗自己放頭嘅優勢，佢咬喺2、3位嘅啫。咁啊，跟住一個比較快啲嘅段速，以為佢都冇乜剩啦啩，佢竟然咧可以咧同嗰啲小鳥天堂啊、快樂高球咧去糾纏一陣嘅喎。咁當然小鳥天堂就係一隻有啲虛分嘅馬啦，咁呢度都上到嚟㗎啦。咁啊，而快樂高球同海南寶啊鬥埋一嚿之際咧，你以為海南寶咧係咪下風少少咧？都唔係喎，竟然係海南寶鬥贏隻快樂高球喎。咁啊，都係有啲指標性啦。始終快樂高球就係一啲4班指標性相當高嘅馬。咁當日仲要即係雖然黃志雲減咗7磅啫，但係海南寶喺冇自己帶頭嘅情況下咧，拍住隻快樂高球翻嚟鬥咧，鬥到1兵1卒可以噏贏咧，都算係少有㗎啦。呢一隻馬證明咧佢依家個方係應該幾好嘅。咁啊，今次賽前啊，尤達榮都俾佢唞翻5個禮拜啦，又做大集，又拍跳，埋尾即係開課24秒6啊，又最後試跑又開到24秒7咁快咧，咁應該都係即係喺個狀態方面咧唔成問題先。咁啊排過5檔，咁應該都好大機會搶到出嚟㗎啦。埋面的確咧有隻有形量咧就初出嘅，佢試閘有啲速度，但係始終咧落場真跑咧，都係海南寶照計會快啲啩，都可以搏呢一樣嘢啦。咁啊，試閘嘅速度同真跑嘅速度咧，都係有少少差距。咁啊，自己帶咗出嚟走咧，咁跑翻出自己嘅節奏。咁海南寶喺一組咧已經係幾惡嘅馬嚟㗎啦，仲要副磅都唔係咁重添。咁啊，所以擺咗做首選啦，跑快又機動呢隻馬。次選啦，咁我就揀咗3號嘅彩虹七色啦，都係一隻接1連2啊，就未接2連3啊，接1連2啫，咁啊都跑得好嘅馬。咁啊621就係講緊冠軍賽馬日啦，佢嗰日咧跟住呢個金創福威嗰條跑線上咧，咁啊爆大冷上咗名之後咧，上一場咧可以用同一個跑法咧，哇再接一次上名啊嚇！咁啊當日就放唔空啦，嗰隻都係做到好足而有虛分嘅馬，而手到齊來已經係減夠分，有啲評分着數嘅馬。咁而彩虹七色跑法又被動，直路頭又喺後面咧，即係喺個馬林後面咧左捐右捐，咁人哋喺前面衝順晒㗎啦。當日咧佢雖然就話賺咗貼欄同埋咧嗰個標誌極光啦，同埋梁區好友咧一齊放到傻咗，嗰個步速形勢咧應該都係對佢發揮有利。但係咧，哇3幾個箭步喺個直路，即係最後直路中間200米開始咧，展開嗰段衝刺咧係有啲細嘅，咁佢逼埋手到齊來同火悟空度咧，都係唔容易㗎啦，咁始終真係你話即係4班呢啲短途賽能夠咁落後嘅位置追上嚟，仲要唔係1次係2次可以做到咧？呢隻馬照計呢個班等贏嘅啫。咁啊，今次賽前咧，咁啊都係阿威哥安排翻去唞翻8日，咁啊跳翻第一課，之後做翻2課拍跳，其中1課做彈閘咧，確保佢出閘冇問題就 OK 啦。始終呢隻馬跑法都係有少少被動咧，依家嘅缺點嚟嘅，希望可以喺往後嘅日子咧修正到啦。咁啊，執過3檔係驚佢呢樣嘢嘅啫，即係頭先講個跑法嘅問題。咁啊，391對咧都係一場咧幾有叫座力嘅馬嚟㗎啦。咁啊，睇下邊隻跑得好啲咯噃。跟住揀嗰啲邊線馬咧，或者叫做冷腳咧，都執咗好耐㗎啦。首先係執過金風萬里啦，執過
執過嗰啲轉德勝嗰啲跑過啦，咁啊但係好似都唔係好硬淨，都有啲嘢搏。唉，都係揀翻3班跑得好嘅着燈啦。佢落到嚟咧，照計就有啲班嘅，但係上嗰兩場咧有少少都係咪硬啲對手太硬淨，所以又有啲即係可能即係前一場又用咗一次力啊。咁上一次有啲對手太硬淨咁樣咧，咁啊都俾啲藉口佢啦。但係季內復出3月嗰場咧，應該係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好高水準，但係搬落嚟呢度夠用咯。咁當時就係對住咧，即係側身當起嗰隻超力量啦，人哋又係可以打搭2場先即係叫做斷纜嘅馬。咁啊嗰日就仲要佔住外面貼欄之利，但係你睇翻着燈啦，佢早段又落後啲。咁啊，同埋咧好耐冇跑，個狀態都未到最好嘅。咁樣2個戰步憑住個輕磅咧，上到嚟都可以同嗰啲馬力年年有型標誌極光埋出面，咪就係剛剛爆大冷嗰隻會長之寶咯。咁成扎馬一齊過終點啫嘛。咁而佢就係走咗直路中央嘅跑線喎，應該係有少少蝕底嘅喎。咁樣都有第4咧，其實都唔錯嘅。復出嗰場有啲新鮮感，同埋體力優勢咧，刺激下佢咧，咁都跑即係叫做跑得 OK。4班照計揦住呢場搬到落嚟咧，都叫勉強夠用嘅。以往因為佢都識跑1200㗎嘛，其實1200 3班都識上名嘅馬嚟嘅。咁啊之後就蘇慧賢都係俾翻佢從化跳翻幾課慢啲嘅時間，中間開課快25秒咧，咁就落翻嚟跑啦。咁今次個7檔咧，又係有少少半冧啄，即係叫做喺形勢上有啲尷尬。但係如果佢攝得好咧，同埋嗰啲初出馬突然間走樣咧，咁我覺得佢憑住個班底啊，你唔求佢贏啊，求佢有2-3名，佢有啲賠率俾你攝埋嚟，攝你啲 Q 啊位置 Q 啊，你冇要佢咧，就可能有少少唔開心嘅。咁所以咧揀一揀着燈啦，都係當係兜住啦。咁啊，最後一選啦，又係執咗好耐㗎啦。咁啊，嗰啲勤德區域得唔得㗎？會唔會突然間翻嚟嘅？初戴眼罩，好似就又係唔係好安心。始終佢嗰啲走規又係唔係好靚啦。咁啊，搏咗咧就係減10磅嘅，有阿妹減10磅嘅知道長勝啦。咁的確我都知佢近績咧真係差到離晒譜㗎啦。可能都季中嗰段時間跑1000咧，搏多咗少少。但係上一場咧673咧，原來幾唔錯嘅賽績嚟㗎喎。咁你話睇翻第3名嘅運來五寶嗰個首好位咧，就唔算話對即係頭馬有連冠王好大嘅威脅，但係佢即刻保中喎，有紅利自己自製步速咧，翻到嚟唔係好多，跟住又喺呢個即係叫做稍為差少少嘅4班1200咧，谷草嘅4班1200咧可以保中，新力1 win 1 Q 喎，之後即係1 win 1 pay 喎，維港激流爆冷可以再上名喎，其實應該唔錯嘅呢一組673，雖然個步速慢啲但係末段時間大家都做得幾好嘅。咁啊，所以搏一搏之後長勝啦。咁啊，佢依家就係連輸咗3場比較遠啲嘅跑馬地咧，輸到牛地咧，過嚟田草會唔會有啲新鮮感刺激啦？同埋突然間減10磅嘅結合埋嗰個操練咧，好似有啲唔同咗，同之前咧都係啲單跳行企嘅啫。今次突然間咧唞翻足拍5課喎，哇！真係呢啲即係你雖然佢4歲，但係佢唔係側身馬嚟嘅，跑20幾次㗎啦。咁啊，對一隻即係叫做已經係冇乜寄望嘅嘛，突然間落咁重功夫咧，好似係有啲即係 QK 嘅，是有 QK 啊。咁啊，信阿妹啦。咁雖然我唔知佢騎唔騎得喐，但係咧有個減個10磅咧，希望個早段咧都夠快攝到埋嚟啦，都係要搏㗎啦。但係咧佢有機會有個賠率俾你搏咯。咁啊，所以就揀埋佢啦。始終咧隔夜，即係你話隔夜好，臨場又好咧，你呢啲咁嘅私家3排外檔嘅馬咧，點都有啲錢分嘅。但係佢唔係冇能力㗎，咁啊可以即係諗埋呢一隻啦，試一試佢啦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啦，都重複翻心水先。揀咗第3場啦，9號嘅海南寶、3號彩虹七色、1號着燈同埋10號嘅知道長勝。咁我哋講到呢度先。咁啊，今晚就冇直播跑馬經嘅，咁但係聽晚都會有噏得賽後評。咁啊，下個星期咧，由於跑皇家嘅時谷啦，咁睇下會唔會同大家做下直播咁樣啦。咁啊，禮拜6咧先再同大家致勝達陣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comment 啦 share，拜拜。